睇嚟唔係錯覺，突然之間 certify 咗。但係呢兩 TB 俾人買晒。哇！開始之前記得訂閱翻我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早晨4點到5點咧就嚟到成田機場，咁啊我哋嘅9月或者叫10月之旅咧就會再一次咧嚟到我哋嘅日本嘅屋企啦，然後咧係將我咧屋企嗰啲舊嘅資源咧就搬過嚟呢一邊就砌一部新嘅機啦，係一部直播機啦或者係做嘢機，就錄低呢個過程俾大家睇究竟係點樣做啦我。13K 啫，冇爆嘅，可以夾硬塞多啲嘢落去啦。其實咧，都幾係嘢，因為咧我係買咗20kg 行李，再加埋咧就係2件行李就上飛機啦。咁 total 咧呢度係夾埋27kg，即係我一個人拎咗27kg 嘢過嚟。咁裏邊咧就包括咗有2隻嘅 mon 啦，同埋一啲我會測試嘅嘢添。咁原本咧就諗住哇好狼死㗎，其實我今日本身係諗住揾咗啲代理，揾咗啲廠商諗住拗個機箱砌部機，原本諗住係拖埋啲硬件過嚟添，即係有啲即係大機嘅硬件啦。跟住我好彩冇應承實，如果唔係咧應該過唔到嚟㗎。而家我攞住嗰個29寸篋咧，嗰20kg 真係其實好乸重。重到癲啊！即係而家我係諗緊就係我搭巴士翻我屋企嗰邊附近啦，然後就諗住係行翻去啦。但係我覺得係唔得，應該係要再駁的士。好彩日本啲的士就唔會俾人話咁近唔載啦嚇，所以就唔係好擔心。但係咧，大家都知道日本嘅的士咧係好乸貴，咁又算哪怕 Uber 都好咧 ，Uber 都其實係唔平嘅，所以等我哋睇下我用咗幾多錢啦。咁至於搭巴士咧，即係由機場啦，即係成田去我屋企附近嗰邊咧，其實係第一次嘅。即係你話我搭巴士嘅經驗其實都唔多，因為其實我覺得喺日本搭巴士都幾難同埋幾麻煩嘅。一來你真係要查到啲車站啱唔啱位啦，同埋就係佢啲時間啦。而家就好似睇落好啲，因為咧我係用嗰啲自動販賣機咧買飛嘅。咁所以咧就好 firm 咧，究竟我係要去邊啊？幾多點啊？幾多錢㗎嘛？呢啲都好清楚嘅。咁至於咧頭先我買咧，而家我係啱啱嚟到5點鐘啦。咁佢咧就下一班車就已經講緊係5點45分，差唔多可能搭半路出去，可能已經係上緊行李。仲有就係佢嗰個車咧話就話係嗰個地點都好咧，跟住嗱你去到嗰個 platform 嗰個位，其實咧佢係分開3條隊，即係唔同車咧都係會共用嗰個站嘅，所以變咗就係即係你都要好睇清楚咯。跟住我 friend 仲話咧就係好似上車前咧係會問你係去邊，所以如果你係答唔出個站名咧，總之你要揾辦法令到佢知道你去邊個站咯，因為佢係會將你啲行李放落去嗰個車底嘅行李箱度嘅。咁變咗就係佢會安排好點樣拎嗰啲貨啊，拎嗰啲行李出嚟嘅時候咧，係佢哋會方便啦。最主要原因係點解會問你去邊度？即係同埋今次我過嚟嘅時間咧，就係搭正即係叫做10月1啦，即係嗰啲所謂長假期嗰啲前後時間咧。咁今朝其實我已經預早咗時間去機場嗰邊，其實我都預到問咗添啊。因為我本身諗住係試下嗰啲自動機寄倉咁樣啦，跟住點知又 fail，我前面嗰個又 fail，跟住我又 fail，跟住好啦，跟住走去排嗰個 online check in 嗰條隊啦。其實我排咗好似都 around 差唔多半個鐘頭，所以今次所謂叫預早咗咧，其實都唔係預得好早。見到呢個場景就知道咧，我已經翻咗屋企啦。咁但係咧個時間咧，就已經係咧12點21分啦。當中空白嘅時間咧，我就同一啲去咗 TGS， 即係呢個東京 Game Show 嘅一啲行家啦，即係肥佬啦，即係 Great Game 遊魂啦，就出咗去食燒肉。OK， 咁啊又放低啲嘢之後咧，就去咗呢個東新宿係啦，跟住咧就食完嘢就再翻嚟，咁就啱啱好就好似9點鐘到出去啊，咁上下啦好似，跟住係咪咧？唔係，好似總之係去到嗰邊係9點鐘，跟住食到10點零咁啊搭車翻嚟，咁啊就係咁啦。
即係咧飲飽食醉之後咧，其實有啲眼瞓係想直接瞓覺。晚安，馬卡巴卡。咁但係咧，我哋有壇非常大嘅工序咧要做咗先。咁如果聽日先整嘅話咧，就好大問題啦。因為咧，其實我係冇點樣帶啲電線過嚟嘅。咁我係要評估究竟有啲咩裝置係要買呢度啲日本嘅電線去駁翻着嗰件硬件嘅，就係咁啦。所以咧，我哋咧就嗱嗱聲爆開啲箱，再睇下點樣裝翻起我哋啲電腦啦。我都好擔心裏邊嘅熒幕咧會唔會出事嘅。呢嚿嘢重啦，啲人會掟佢啦。拖板，仲有咧就我哋上次介紹嗰支嘅 BenQ 芒燈，咁啊睇下夠唔夠光啦。唔夠光咧，諗辦法啦就係。然後咧就呢張做緩衝嘅皮啦，咁叫做頂一頂，睇下頂唔頂得到。係因為咧為咗咧令到我哋嗰個重量咧可以用盡嘅關係，我哋連嗰條臂咧都擺喺裏邊，即係個支架。其實我就唔係好情願將呢嚿嘢擺喺呢度，始終硬到個芒咧硬爆都有呢個可能性。嗱，出事啦，即係啲皮保護唔到佢，咁去到咁樣撞咧，我就擔心呢樣嘢。係賴咗啦，賴咗啦。呢兩個喺度嘅，哇係有啲唔樂觀啊，因為 feel 到呢度唔係好紮得實啊，喐嘅其實佢兩個係，雖然應該係包住咗嘅，會唔會爆晒兩隻 mon， 漏晒啲精液出嚟，同埋液晶。哇，真係有啲唔樂觀喎！啲 bubble 袋好似爆晒喎，好似冇事嘅呢隻，我哋拎咗上2樓先。呢隻又冇事咧咁樣，唉，就咁睇咧都冇事嘅。咁呢堆嘢咧就係我兩個行李箱再加埋個背囊咧孭過嚟嘅一啲電腦嘢，全部都係放嗰部喺度直播用嘅電腦。跟住咧頭先執嘢嘅時候咧，我見到有一包咁嘅螺絲，面都青。因為咧 Titan Army 嗰個臂咧，係啊，有啲觀眾話啊，呢啲咁嘅牌子都介紹。我用緊啊！吔屎啊你！應該佢呢個座係要上螺絲嘅，咁變咗我係冇帶啲螺絲過嚟咯。我估呢3粒咧係呢個臂嘅，不過點都好咯，我哋拆咗出嚟望一望先啦。咦？呢個啊，屌呢個唔係底座嚟嘅喎，呢個係我部 mini PC 嚟嘅。嗱，咁呢一部嘢咧，有睇直播人都應該大概知咧，呢部就係 Mini Forum 嘅 MS01，係啦。咁總之就係一部好細部嘅 mini PC 啦。咁但係裏邊咧可以裝咗張顯示卡嘅。咁我哋今次帶佢過嚟咧，即係如果呢部機 work 嘅話咧，咁佢就會係我哋之後嚟緊嘅直播機。即係你見到我喺日本直播咧，就係用佢噶啦。咁啊，裏邊咧有張4050嘅，咁而 CPU 嗰邊咧就係用緊12代嘅 i5 notebook U。Titan Army 咧，即係我用嘅呢一隻 mon 咧，咁我之前係掛牆嘅，所以咧就冇接觸過佢嗰個底座要點樣裝啦。咁你 normally 出邊街邊見到佢嗰啲底座都係禮手拍上去就係㗎啦嘛。咁但係咧，我啱啱眼見佢真係好似要上螺絲嘅，唔知係我錯覺定咩啦嚇？睇嚟唔係錯覺，應該係真嘅。佢呢度後邊左右兩邊應該你會見到有個窿仔喺度嘅。佢又好死唔死俾3粒嚟，你俾多粒我啊嘛。哇，好彩冇硬，唔係喎，都硬花咗少少。Fuck！ 咁啊睇下個底座裝唔得翻先，都 OK 裝得翻嘅。我哋呢家咧應該咧肯定係唔夠線嘅，聽日係應該要去近嘅去島中，遠嘅去多多巴士。買齊咗啲線，我冇帶啲線過嚟嘅原因係因為咧啲線真係好乸重，我盡量帶嘅啫。咁所以咧依家係啲線係唔齊嘅。咁而咧你都知啦，日本係用2腳噶嘛。咁大陸嗰啲頭咧係一啲奇怪3腳嚟嘅。咁暫時都可以用得到嘅，因為我哋有個好東西係一啲萬能插咁樣嘅拖板啦，咁可以用住先嘅。咁但係咧我就比較建議係用翻2腳嘅。咁所以咧，我聽日咧要買齊咁多條，即係盡量今日着到部機就當贏㗎啦。係啦，即係我哋應該係電腦係開到嘅，咁你啲基本 set up 啊 set 得到咧，
就贏㗎啦。今日咁我哋會有3隻火牛啦。呢部電腦嚟講，2隻 mon 咁加埋呢一隻咧就 mini PC 嘅火牛。咁要留意就係咩咧？就係呢啲火牛應該係咁樣講，大陸嗰啲機咧有機會咧佢真係唔 support 100V 嘅。咁而咧我個 friend 有一部機就真係唔 support 嘅。即係我當你留學又好咩都好啦，你諗住買部平嘅電腦過去用咧，咁你都留意翻呢樣嘢啦。我決定聽日買啲膠紙翻嚟黐住隻火牛啊！或者係下次再嚟嘅時候黐喺個背脊度，咪都得嘅。後邊其實空曠嘅嗰個位，甚至係一嚟緊會可能想叫師傅喺上面度裝啲木板咁樣。我唔整啦。如果有觀眾係住日本，你又有資格做呢樣嘢嘅，你報個價俾我啦。我唔想自己搞，我想做嘢。好似有啲問題咁樣，你盞突然之間使用前請移除。我上次冇移除到咩？有畫面啦嚇，呢個燈，掂啦，哇，光度不得了，非常好，將呢個原本真係好暗嘅位咧，真係打光咗啦。跟住呢度咧，都得啦，都着啦。暫時就咁嘅樣先啦，因為咧有啲 cable 真係唔夠，聽日再諗辦法 set 埋呢度先。呢個真係想鬧，呢個咧本身係攞嚟夾 mon，即係夾佢啲底啲位咧，跟住佢唔夠厚，呢個話係呢個嘢太厚，跟住導致到佢咧佢攝唔到，咁即係呢個咧恰士咧可能就要揾個靚仔啲，跟住睇下點樣再執啦。咁啊，但係 so far 而家就係啦，咁我可以喺度玩車車，因為咧我特登重金禮聘咧喺2000分度買咗個紫色嘅8bit度，咁啊攞嚟玩車車。OK， 相信 VPN 呢家人人都有咩話？你仲未有？好似去旅行想慳住流量，用翻公共 WiFi， 又想確保翻私隱同埋安全性，咁 Surfshark VPN 就可以幫到你啦。除咗可以阻隔個人化廣告收集資訊，仲可以防止黑客盜取你嘅個人資料。而且4500個遍佈中國以外嘅伺服器，要跨區買 Line Sticker、Bandai 玩具，甚至跨區收睇唔同平台嘅獨家內容，就算去到外地想睇翻香港專屬網頁都得。而且 Surfshark VPN 兼容翻多平台，不限裝置數量，買一個全家同時用。如果想有更加好嘅保護，仲可以升級埋 One Package，當中防毒軟件更由上網到電腦內部全方位保護你嘅個人資料。呢家只需要用翻個影片資訊欄嘅連結 surfshark.com/ValetGear， 又或者優惠碼 ValetGears， 購買翻 Surfshark VPN 即享額外優惠。如果唔啱用都唔緊要，因為 Surfshark VPN 有翻30天退款保證。如果去旅行想用 VPN， 咁大家識揀啦。講開又講，我都用咗佢成6年啦。The next day， 真係邊有咁黑仔啊！你睇下，嗰日裝嗰條 SSD 落去，全部嗰啲 software 都搞掂晒噶啦，拎到過嚟用咗1晚，都冇1晚啊！其實尋晚喺度更新嘅時候，佢已經突然之間 certify 咗。咁所以咧，我哋呢家咧就要出去，除咗買嗰啲電線之外咧，咁就要買埋 SSD。咁結果咧，原本可以喺島中搞掂嘅嘢咧，呢家我哋要去秋葉原啦。真係恭喜晒！好啦，咁樣嚟到咧秋葉原啦，都因為走咗去 Daiso 買嘢關係咧，依家到咗天黑。咁咧如果買 SSD 買嗰啲周邊嘢咧，我會寧願大家咧就嚟呢啲巷仔度嘅，因為咧呢邊就會多啲賣平嘅鋪頭，好似你當啲展星咁樣嗰啲咧，即係大大地，又唔係去到極大嗰啲鋪頭啊嘛，就係呢啲地方揾。睇下揾到啦。好啦，咁我喺 Pasoko 工房呢邊咧，我見到有隻我唔記得叫咩，佢啲 Intel 後尾俾人收購咗嗰間 SSD 咧，跟住之後佢有隻2TB 係17000幾 yen 咯，都暫時好價嚟嘅，因為如果再平少少就淨係得翻 WD Green 啦。呢間咧有賣 SSD， 但係啲2TB 俾人買晒，屌！都係好鬼貴，過2萬多都。買啲香港買嗰個牌子，個心會舒服啲。係啊，全部都好貴啊！好彩出邊買啫。你睇下 Gen 4都要呢啲價。
呢家嚟到咧就係 Yodo 巴士就買咗啲 cable 啦。咁我頭先咧都諗，咦係喎，咁我去得嗰啲咩 Zukumo 嗰啲，點解唔去睇埋啲 cable 咧？就發覺咧原來咧啲價錢咧係應該呢邊係平啲嘅，真係 Yodo 巴士。咁另外咧就係啦，都要解決我買凳嗰個問題，所以咧就坐咗張電椅上面。當初諗住買日本屋嘅時候，覺得係日本冇咁熱啊嘛，但係而家咧咁乸熱咧，呢啲電競椅應該係全部都唔使諗噶啦。留意翻啊，佢呢啲咧，即係我哋平時 PC 用嗰啲火牛嘅線咧，佢呢一種咧，淨係可以去到700瓦嘅，太大咧會爆。睇下咧，呢隻買咗800蚊嘅一隻 SSD， 應該香港係冇行貨嘅。咁呢隻咧就日本行貨，咁有保養3年咯。咁同埋咧就喺 Zukumo 買咧，嗰個 staff 仲好溫馨提示咁話啊，有咩問題咧1個月內咧可以揾翻我哋，上翻維修部咁樣。好啦，咁究竟係咪單面嘅咧？啊，好彩係單面，即係如果 PCIe 4.0都仲係雙面，可以拎去浸噶啦。咁啊 chip 嚟講咧，啲靚 flash 咧就4粒排晒喺度嘅，咁啊冇 DRAM flash 嘅。唔理咁多啦，試咗先啦。應該會死嘅，成日試，但我都好驚會唔會真係換完之後佢都係唔着啊，好迷茫啊。因為我有曾經諗過驚過係咪部機咁啱死咗啲 M.2 槽，一次死晒，即係有呢啲可能性啊嘛。如果即係玩咗半日 Windows 都裝唔到咧，咁就真係哭噶啦。唉，好啊，可能突然間插翻嗰條落去又冇事。唔係未試過，因為好似我個 friend 拍個片砌完部機，跟住佢話部機用咗排條 SSD 唔見咗，跟住之後拎到過嚟俾我試冇問題，我就黑人問號咗。我個 friend 都黑人問號咗，個代理都黑人問號嘛。嚟啦 The next day. 送到嚟咯喎。幾多倒轉嘅？嚟到第3日咧，就去咗莫章嗰邊，諗住買啲嘢翻去搞間屋啦。即係而家最大呢個，係我哋係呢一棟，係哇，哦，一棟、第2棟、第3棟、第4棟，哇，淡色好多喎，香港冇咁淡色喎，好撚啲 ，what the fuck，真係好鬼大嘅真係，哇，好多啊，哇！有2嚿電啊，250蚊，200零蚊有3張128G micro SD 卡，即係你唔計碌嘢，咁其實淨係齋買啲刀片都應該差唔多價。咁啊過咗個愉快嘅下午同埋晚上之後咧，我哋就得到呢2嚿嘅Amazon嘅貨啦。咁咧，我哋就先搞呢把風扇先啦。咁如果你有睇到呢個直播咧，咁我其實咧同啲觀眾咧一齊商討買咩風扇，咁後尾咧就買翻原判自稱美國牌子大陸嘢啦，直立嘅風扇係嘛？遙控安裝嘅街，跟住半塊底座，再加多半塊底座，有風扇說明書。有點流喎，佢啲油漆咧係咁樣油上去，佢唔係分件式噶。唉，不過4嚿水又好似冇咩可以嫌嘅。係咪要上螺絲嘅咧？好似係冇咩特別嘅，係咯。完成應該就係咁啦。哇，掂啊！睇落係幾勁嘅。哇，有數字顯示㗎，好犀利㗎。哇，以為係靜音風扇啦。佢純粹係令到佢嗰個撳掣冇聲嘅啫喎，屌！就咁先啦。咁咧呢一個咧，亦都係咧喺直播期間咧，咁啊同觀眾討論完咧，係啦，觀眾提供嘅一個 source 嚟嘅。咁佢係一張咧400零蚊全網嘅電腦椅，係啦，係幾難想像嘅。佢係10 kg 重嘅啫，所以咧我覺得就大家唔好期待佢有啲咩質素啦。我覺得坐到就算啦。OK， 液壓棍同埋嗰啲碌咯，哇！一個膠到唔膠嘅星形腳，哦，一 pair 螺絲啊！今次我哋有批，唔驚，一個可以喐嘅手把，個中軸啦，可唔可以咁樣講？
然後個椅背哇好輕喎，係果然係400幾蚊一料啊！我哋睇下單手舉得起，哇好大隻！我睇下我哋可唔可以短時間內砌好我哋呢張凳，我哋咁咧就可以完成我哋今次呢一條日本之旅呢間電腦房、嗰間書房嘅一個 set up。一條，同埋佢係全膠碌咯，咁有啲人會好抗傷嘅，咁但係得嗰句啦，450想點啦，係要裝下啲碌先啫。其實我諗過係咪應該裝咗啲碌嘢先？哇，同埋佢啲膠邊都幾過分，佢過分嘅位係界手嗰種過分。同埋我每次都唔明點解咧係要咁樣整住個腳咧識喐住咁樣咧去裝個頂。好，第二部分咧就係裝個底盤啦，啲螺絲同埋絲拍。咁咧通常咧裝呢個中軸位咧，多數柒嘅嘢咧就係方向錯撚咗。耶！即係咁樣正方形呢個位喺後邊啊嘛，跟住碌棍咧咁樣喺右邊啊嘛。喂，唔撚一樣喎。啱唔啱㗎？如果咧你倒轉咗咧，你要成份，即係如果你裝落去嘅時候先發現倒轉咗咧，咁你就係起咗幾粒螺絲，即係你就會係倒翻轉頭，再喺一個直立嘅狀態下裝翻啲螺絲上去。希望啱啦嚇。好，跟住咧第3個 step 就係裝埋個框上去。咁個框咧就咁樣嘅啫。即係佢連嗰個臂咁樣伸上去呢個結構都冇，咁啊直接就成份嘢咁樣冚落去。哇！係咁，最後嗰2支咧就應該好上啦。好掂。咁啊完咗噶咯喎！即係如果你唔搞任何嘢，但係好明顯地咧，即係你個人比較重啲啊，真係唔好揀呢張凳。我 feel 到咧，佢真係淨係靠下邊咧，即係靠呢條咁嘅中軸咧。你如果中意壓凳啊嗰啲，基本上死鳩緊啊。咁啊裝埋2隻臂，同埋咧好似張凳係，因為而家就咁睇歪咯。400零蚊仲想點啊？拍條 YouTube 片都唔使錢啦，又想點啊？跟住又嬲。哇！但係真係好知，有啲唔係好敢想象坐落去會發生咩事。哇！好唔穩陣喎，我唔知係咩問題喎。咁依家嚟計咧，除咗佢揈之外咧，個高度咧都叫做咧勉強可以俾我用嚟做下嘢嘅嚇。咁啊400零蚊就咁啦嚇。如果有廠商贊助就另計啦嚇。咁用住先啦唯有。但係咧老實張凳咧，即係如果你咁樣嘅話咧。會唔會買個底咗再換鬼咗？你會唔會再好啲咧？即係而家咁睇咧，係咯。咁啊凳啊整好咗，咁啊 mon 咧電腦嗰啲全部都整好晒啦。好啦，今次條片咧就嚟呢度先啦。忙咗幾日啦，結果第4日走咧就攰到撲街，卒之咧就眼瞓得滯，坐電車啊 miss 咗班機，真係慳埋夠買張好些少嘅凳啦。最後都多謝翻各位課金會員，想支持我嘅話可以訂閱、讚好、留言、加入翻會員同埋 Super Fans，就係咁啦。我哋下次見，拜拜。